Hello，大家好，我今日就會拍 sell 嘅片，sell 噼里啪啦嘅片啦。咁就因為我都轉咗中意嘢啦，唔好意思，開咗電腦。咁就我都轉咗中意啦。咁我中意 Love Live 啦，我近排都見好多啲 Love Live 嘢噶啦。咁就前面呢3張係唔 sell 嘅，大家等我一陣。好啦，咁我今日咧就sell 幾張卡啦，咁我第一張 sell Lala 嘅呢張啦，咁就隨意定價嘅，咁就買家須知我下一條片再發啦。跟住呢邊我就 sell 呢張同埋呢張嘅，呢邊我就唔 sell，因為都好平，都好咩啦。咁我就有張日本卡嘅，咁呢張我就都 sell 埋。咁我就日本卡我就唔 sell 啦，咁我 sell 呢張啦，金卡，我仲 sell 埋呢張，重複嗰啲我都會 sell 噶啦，呢張啦，跟住，咁跟住我仲 sell 埋呢張450。出道服啦嘅，好，大家等我一陣，我要執翻好啲 sell 嘅卡，因為我有大部分都係唔 sell 嘅。我但係就 sell 呢啲東西都得，我就亂揾個位插先啦，呢張正先插，跟住我仲會 sell 呢張嘅，大家調轉嚟睇啦。呢張係蘇菲名嘅造型嘅，跟住蘇菲嘅即係 Sophie 啦嘅呢個海盜套裝我都 sell，呢條裙我都 sell 噶啦，我仲會 sell 埋呢個 sell 埋啦，呢個仲金卡嘅我都 sell，咁呢個就唔 sell 啦。跟住就呢個細卡即係朋友卡嗰啲咧，我就會 sell 呢張咧加分卡。呢張頭飾，呢張頭飾，呢張朋友卡，呢張朋友卡，跟住呢條翻嚟我就會 sell 埋呢一張，呢張係 CR 朋友卡，加分卡，朋友卡，朋友卡，跟住我就都唔 sell，跟住呢邊仲有嘅，咁我就仲會 sell 埋呢一張頭飾卡，頭飾卡，頭飾卡呢3張都 sell 啦，跟住朋友卡 sell 埋呢張，呢張都 sell 啦，後邊就都冇嘢 sell 噶啦，後面就唔 sell 啦。好啦，咁就呢條 sell 片就拍到呢度啦。咁我就等我一陣下，我會發翻個買家須好。雖然買家須知呢度係少咗啲嘅，但係其實仲有嘅，我懶得寫啦。咁就 low face 即係唔可以面交，自由定價唔可以少過5蚊啦。咁自由定價都唔係少過5蚊。WhatsApp 我66202407。咁跟住咧，買滿10蚊，買滿20蚊就會送神秘禮物。神秘禮物係咩就唔講。跟住咧，郵寄淨係可以郵寄，入數都唔得。或者 Face 都得嘅，即係都得，即係面交都得嘅，不過就另約時間。咁就或者仲付，就可以喺天水圍嗰邊，走去仲付嗰邊，即係淨可以喺其實可以喺天水圍嘅天漁村嗰一邊咯，即係嗰一頭，同埋就可以星期六、星期日唔得。星期六、星期一至五同埋日都唔得，就係星期六。
跟住咁就大概咁樣啦。我希望大家都會買我啲嘢咯。雖然我 sell 係比較少咯，但其實我仲有嘢 sell 㗎。咁我仲可以 sell 埋，我 sell 埋呢個夾嘅。其實陣間唔講啦，呢個夾就神秘禮物。大家知道係夾嚟㗎，但唔知係咩公仔嚇。好啦，咁我就仲有好多神秘禮物收，希望大家都買我啲嘢啦。希望大家都可以買多啲我啲嘢啦，因為其實我啲嘢都幾平。其實都要寫錯咗㗎，唔可以細過2蚊啫。即係其實我係每一張細卡2蚊或者再高啲啦，你自己定價。跟住咧，大卡就每張5蚊啦，所以我寫唔可以細過5蚊。咁就唔可以加 WeChat 啦 ，Facebook、WeChat 都唔得，淨可以加 WhatsApp。係就係咁啦，大概就係咁啦。咁之後咧，仲要喺呢條片度留言啦，因為我係唔懶得寫咁多，所以咧咁就大概咁啦。我遲啲買多啲 Squishy 嘅話，我都會 sell 埋 Squishy 嘅，因為我近排就向咗人，因為有人喺度 sell Squishy 啊嘛，我就近排向咗人買 Squishy 啦，所以我遲啲如果多得滯嘅話，我都會 sell 翻俾大家嘅。好啦，咁就價錢都係咁上下嘅啫，因為我近排就追 Love 多啲，所以 Pulipana 都唔要㗎啦。唔係唔要啦，咁有啲都要嘅，因為我又唔係成日玩咁樣㗎啦。所以咧，咁呢條 video 大概就到呢度啦。咁你如果想買我啲嘢嘅話，留言，咁你留翻你個，咁最好就你 WhatsApp 我啦。如果你真係揾唔到我 WhatsApp 咁樣，你可以俾你個 phone number 我嘅，咁我就 WhatsApp 翻你咁樣咯，大概咁樣咯。好啦，就到呢度啦，好啦，拜拜。